山景、湖景、海景，如果呢個景觀喺香港，大家覺得要值幾錢呢？1400尺4房靚景單位啦，呢個景觀喺珠海都可以話係絕無僅有㗎。客廳餐客一體嘅設計做到我哋南北通透啦，搭配埋我哋 open kitchen， 顯得成個廳非常之有豪宅 feel 啊！採光觀感做到我哋極致啊 ！open kitchen 嘅設計，每日坐喺呢度同屋企人食飯，望翻呢片景觀，乜煩惱都冇晒啊！如果唔想煮飯嘅朋友嘅話呢，樓下就有我哋商業街啦，車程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華發商都啦。主人房同樣望翻呢片景觀啦 ，king size 嘅床，3面落床位完全足夠啊，仲帶咗我哋衣櫃位同埋洗手間噶啦，呢啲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啦。其餘3間客房同樣方方正正，非常好 design 啦，都將我哋採光做到極致啊！呢個樓盤由我哋國企華發打造精裝研樓啊，一橋之隔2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我哋大橋口岸噶啦。咁如果唔揸車嘅朋友都冇關係啦，小區樓下自帶咗我哋主流巴翻到口岸，而且限時送埋車位，有興趣嘅朋友快啲 PM 我啦！